哋今日去邊呢？五環遊樂園。咁我哋一齊出發好唔好啊？好，耶！好嘢，好有風。好唔好食啊？好好食嗬！夫係咪好好食啊？係咪好好食啊？好好食啊！係咯。今日嚟五環遊樂園之外，仲有個任務嘅喎。有會員買午餐。係。今日好唔好玩啊？好玩。咁我哋下次嚟再好唔好啊？好。好。